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。今日為大家介紹蒙面超人 Force 食玩27號螺旋槳開關。咁大家見到啦，睇到 Force 咧個造型咧，就知佢裝喺呢個左腳啦。咁左腳咧係呢個三角形嘅。咁佢係一個螺旋槳嘅開關啦。咁係即係用喺即係譬如落咗水中對戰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幫助呢個咧喺水入邊咧嘅移動嘅。咁我哋咧就拎佢出嚟睇下先。咁27號呢個螺旋槳開關咧，中間咧有個螺旋槳嘅 logo 嘅，亦都有啲類似水點嘅一啲嘅係啦嘅圖案喺度啦。咁咧佢係一個三角形開關啦，咁就做咗個深橙色嘅顏色嘅。咁頂部咧呢度係有個螺旋槳嘅，咁呢度有箭嘴啦，咁就係向呢個左邊咧去擰咧，咁佢就會開嘅。右邊擰翻轉頭咧就係閂嘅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個底部啦。咁而家咧係閂嘅狀態啦。咁當我向左扭咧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個摔出翻嚟，咁就開啦。咁閂嘅時候咧，個摔入翻去就閂啦，就向右嘅。咁都係啦，食玩咧，咁後邊咧就會有個 QR code 喺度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而家試下嗰啲聲效啦。蒙面超人 Force 食玩27號螺旋槳開關就介紹到呢度啦。歡迎大家喺下邊留個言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 like 我條片嘅。歡迎繼續下次嘅收睇。